不如問一問 Ravi 點睇個阿里嗰單嘢啦，即係頭先見到都嗰個反應就見到都唔止佢跌啦，成個板塊都有啲影響啦嚇。咁就因為突然間就嗰、那個即係中國信貸咁就即係唔入股咯咁樣。咁仲有另外其他佢啲即係金融產品又傳出一啲負面消息啦。你點睇話嗰個事個影響咧？當然啦，今日除咗阿里跌之外，其實信達跌得仲急嘅。講真句，因為當日其實講少少啦，即係始終當日傳出呢個入股時間，反而信達嗰下升得比較誇張嘅。因為大家會覺得因為以往信達呢啲做嘅就係啲即係打包啲不良資產去包裝比較好再出翻嚟，咁但係如果套當時傳緊入螞蟻呢壇嘢咧，對於佢嗰、那個呢、這個所謂即係整業務呢個動作會短咗好多時間，因為本身螞蟻唔係不良資產嚟噶嘛，咁所以會係快咗，會提升 ROE 啦，咁所以嗰個股價炒得勁。咁但係當而家唔入就落翻回翻去原本起步點差唔多合理啦。咁但係當以翻阿里角度嚟計，咁當然啦，我諗直接嘅衝擊又唔係話特別淡嘅，因為呢、這個本身佢今次唔入股，咁當然實際原因就冇特別講明啦。咁但係你從即係理性角度嚟講，又唔係牽涉埋啲監管嘢住嘅。咁我覺得對於阿里嚟講，又未至於話好似過去驚住一啲新嘅監管，又要罰佢乜罰佢乜嗰啲咧咁大嘅衝擊。咁但係始終阿里喺過去呢段時間，即係由舊年年尾咧，其實佢都率先咧係成個新經濟龍頭裏邊比較初步開始彈嘅其中一隻嚟嘅。咁所以論彈幅其實佢都唔係特別少啦，雖然佢唔係最多嗰間。咁所以我諗借住呢啲嘅消息，稍微叫回調下，其實係好正常嘅。但係初步我諗，如果真係望落去，望翻大概122至124呢啲位啦，如果能夠守得住呢啲位嘅話咧，我覺得其實就未必話特別擔心住，即係短期個走勢啦。咁但係當然中長期嚟講咧，我覺得真係要望住成個監管，以至到本身個別公司個盈利前景。咁講真，佢論阿里個增速上講咧，其實暫時就應該比以往慢咗好多嘅。咁所以個股價其實過去都講，就算有上升，都係啲反彈，唔係一啲大升。即係我諗要望翻過去嗰啲200-300咁高咧。真係要幾年嘅事啦，咁所以對上就算拉多些少入，譬如你講緊可能芒格嗰啲嘅增持，咁可能人哋咁勁都好啦，其實都係放一個好長線嘅投資心態嘅，同埋人哋彈藥做充足嘅，咁我諗一般嘅散户就好難咁樣比較，咁所以短線望住個少少嘅回調整固啦，120蚊122蚊到呢啲位會係支持啦，咁唔穿嘅我諗暫時問題未算話太大先啦。係，咁 Kevin 佢就有9988，佢124蚊買咗啊嚇，咁就話係咪要出圖喎？佢少注嘅啫，400股咁樣。如果你話講真句，咁你124買，我諗你都係呢一轉博佢彈緊嘅時候流入去，都係想即係做一啲上落操作嘅啫。咁咁講，咁你而家做127樓上，咁都有3蚊到嘅利潤，咁你話？食下護先，當然唔反對啦。但係我即係頭先提到，如果純粹從個圖表嚟計，122呢啲位啦，唔穿，我覺得可以揸住佢。咁所以你可以咁望住嘅。但係如果你話擔心，譬如假設有122而真係穿嘅，咁可能由而家變賺3蚊，到時變咗輸2蚊，咁覺得好似就麻麻地嘅感覺。咁所以如果你係咁講，你呢位食股，我覺得 OK 嘅，短炒嚟計。咁但係睇圖就122先係大嘅支持位啦。